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rcy Papa，今日想同大家一齊睇下2025數學 DSE MC 卷嘅第26條。咁有學生問我呢一條數點樣可以做得快啲呢？或者我哋見到呢啲題目，我哋應該點樣入手？點樣開始呢？咁樣咁我哋一齊睇下呢條題目先。咁題目就講有兩條直線啦，係 L1 同埋 L2，咁分別係個 equation 係 3x 加 4y 減20等於0啦，同埋 mx加 ny 減20等於0嘅。咁而呢條直線咧就係互相垂直嘅。而 L1 同 L2 咧就分別 cut 個 x-axis 喺 point A 啦，同埋 point B， 同埋呢兩條直線就相交係 point C 嘅。咁而三角形 ABC 嘅 area 咧就係6嘅。咁通常睇完題目，第一個感覺咧應該唔係好知道條題目講緊乜嘢嘅，或者冇個概念，或者冇嗰個 picture。我成日都講。咁所以第一件事咧，其實我哋就要將呢個圖畫出嚟嚇。而家我哋要好快，因為我哋 MC 咧其實平均我哋分零鐘要做一條。好，咁我哋試下畫。嗱，咁首先 L1 嘅 equation 咧就係 3x 加 4y 減20等於0啊嘛。OK，咁即是我哋如果 put 個 y 係0嘅時候，咁 x intercept 就係20/3啦。咁同樣我哋 put 個 x 係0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計到個 y intercept 咧就係20/4，咁呢個係5嚟嘅，上面呢個就大約係6.7。OK， 嗱，因為我哋知道大概個數咧，我哋畫出嚟就按翻個比例多少少咧，就會容易啲做嘅。好，咁呢條線就係 L1 啦。好，咁而呢個 point 咧就係 A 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話 L2。嗱 L2， 因為我哋唔知 M 同埋 N 係幾多嗱，咁所以有機會係咁樣，亦都有可能呢條線會過啲。咁究竟係邊個位置咧？其實都幾關鍵。咁我哋點樣去判斷喺邊個位置咧？嗱，咁我哋就睇一睇。嗱，因為而家我哋知道咧，三角形 ABC 啊嘛。嗱，我假設條線喺呢個位置先，當 OK。咁即係呢點係 B， 呢點係 C， 呢個 area 係6。好啦，而我哋知道咧，嗱，呢點我叫 D， 呢叫 O 啦，下邊點我哋叫 E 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哋知道三角形 ADO 個 area 咧就等於5乘以20/3嘅一半啊嘛。OK， 咁即係等於50/3，大約係16點幾啦。OK。好啦，咁而三角形 ABC 嘅 area 係6啊嘛，咁即係換言之，呢一個三角形唔會太大啦，相比起成個三角形。咁所以如果呢一條線，如果佢係呢一邊嘅話咧，就唔係好配合嗰個 scale 啦。咁所以我推測呢條線喺呢個位置。咁我畫呢幅圖出嚟。好，咁跟住我哋下一步，我哋就借助其實呢度有兩個相似三角形嘅，分別呢一個三角形 ABC 啦，同埋呢個三角形 ADO， 呢兩個係相似三角形嚟嘅。咁呢度我哋唔去證明啦。咁我就用呢個關係，因為佢係相似嘅。由於三角形 ADO 同呢個三角形 ABC 係相似嘅，所以佢哋個 area 個 ratio 咧 ，ADO 嘅 area 比呢個 ABC 嘅 area 咧，就等於佢哋相對邊嘅 square 啊嘛。咁 ADO 我哋就用 AD 呢條邊 ，ABC 我就用 AB 呢條邊。點解用 AB 呢條邊咧？因為陣間我想揾呢一點出嚟。咁如果我揾到 A， 我如果揾到 AB 嘅話，我就可以好快揾到 B 嘅 coordinate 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點樣揾 AD 咧？嗱，我哋睇呢一個三角形 ADO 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啊嘛。咁所以 AD 嘅 square 就等於 OA 嘅 square 加 OB 嘅 square 啦。OK， 咁 OA 就係個 x-intercept 啦，即係20/3嘅 square。OD 就係個 y-intercept 啦 of L1 啦，20/4嘅 square。OK， 咁呢個係400/9加400/16。
咁所以 AD 就等於 square root of 呢一個，咁下邊通分母啦，呢度就16乘400加9乘400。嗱，點解我呢度唔一路乘落或者用嗱？當然我哋計數機，我用計數機啦，但係因為我冇計數機喺手啦。咁同埋有陣時我哋唔用計數機咧，講真，我哋可以練得個數感仲快啲、強啲嘅。咁呢度就係上面係25啦，9加16係25啦，乘400，下邊就係9乘16。呢度都唔使約簡，因為全部都係 square number 嚟嘅，約咗可能仲難睇條數。咁呢就係5乘220啦，400嘅開方係20，咁要3乘4。咁呢個再同呢個約咗係5，所以呢個係25/3嚟嘅。OK， 咁即使 AD 係25/3，將呢一個 AD 呢個擺翻落呢度啦，呢個 square。好，咁頭先有 area 我計咗嘛，呢個係6嘛，題目俾咗我哋 ABC 嘅 area 係6啊嘛。咁而AD 個 area 頭先我哋計咗係50/3啦，咁我哋擺翻呢度50/3。OK， 咁呢邊就係50/3乘6，呢邊就係25/3乘個 AB square。好，咁呢邊約咗就係325，又係見到有個 square number 啦。咁將我呢邊開方25/3乘3就等於25/3乘 AB。咁即係呢個係5/3就等於25/3乘 AB。呢個3約咗，呢個約咗係5，所以計到 AB 係等於5嘅。OK， 好嗱，我將幅圖搬落嚟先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計到 AB 呢一段係5，咁所以 OB 就係等於頭先嗰個 OA 啦，即是個20/3減5啦。咁呢個係20減15，所以呢個係5/3。好啦，而我哋睇翻嗱，因為而家紅色呢條線係 L2 嘛，佢個其實 B 呢個 coordinate 就係佢個x-intercept 啦，E 呢個 coordinate 就係個 y-intercept 啦。咁同頭先 L1 嘅情況一樣啦，呢個 x-intercept 就係20/n 啦，咁個 y-intercept 就係20/n 嘅，因為嗰個 equation 係睇翻先個 equation 係 mx 加個 ny 減20等於0啊嘛。咁同樣用頭先方法，你 put x 係0嘅時候，就計到嗰個 y 同埋呢個係 m 嚟嘅。OK， 好，咁因此咧，我而家知道 OB 個 coordinate 計到喺呢度啊嘛。OK， 咁即係換言之，20睇下先啦，調轉咗呢個係 m 嚟嘅。好啲先。好，呢個係個 m， 呢個係個 n 嚟嘅。OK， 咁即是20/m 就等於5/3啦。咁呢個約咗，咁即係呢個係4，咁即係 m 係等於12。好啦，嗱我哋做 MC 我哋有陣時要快嘅。嗱，我哋見到而家一個係正，一個係負噶嘛個 coordinate，咁所以你見到個 m 係正嘅，其實我哋 from 幅圖都見到噶啦。咁所以基本上我哋都可以肯定 C 同埋 D 唔係答案噶啦。好啦，咁而我哋而家呢度計到係12。如果我哋真係 MC 我哋快嘅時候撞嘅時候咧，呢度邊個長度唔一樣噶嘛？而個 ratio 其實就係等於4:3啊嘛，因為佢同另外 L1 呢個 ratio 係一樣噶嘛。咁我哋見到係4:3啊嘛。咁當然我哋計一樣可以計到嘅。嗱，我哋就用兩條線，因為 L1 乘個 L2 係等於負1嘅個 slope 啊。應該話 L1 因為 perpendicular，所以 L1 嘅 slope乘以 L2 嘅 slope 就等於負1。好，咁個 equation 咧就係3x 加4y，咁所以負 a over b 就係負3/4啦。
負3 over 4乘以個負 m over n 等於負1，呢個負弱咗。OK， 咁個 m 係12。OK， 所以個 n 要3 over 4。OK， 等於個1嘅呢度。OK， 咁呢度我哋約埋係4。OK 啊 ，sorry， 呢個係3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計到個 n 就係負9，答案就係 B 啦。